Oh shit！ 跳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 Chill Guys， 今日我哋就嚟 react to Big Bang。我哋出咗首新歌叫做 Big。哇！等咗10年啦，講真，等咗20年啦20年啦，20週年㗎嘛。今年 Big Bang 20週年，咁我哋一齊嚟 react 咯。Big。哇！喂，3架車啊！3架車，好似啲 Power Rangers 嘅 feel 喎。喂，似啲棺材啊！Oh shit！ Big Bang， Big Boom， Everything， Big。佢都係棺材嚟喎呢個。哇！佢頭先20週年20週年，哇！放個蛋糕啊！生日快樂 Big Bang！ 我想問佢哋每次 Big Bang 合體係咪都大家染頭髮咧？係啊，哇！呢個頭好想剪。紅色眼鏡有幾多人 carry 得到？我想問。哇！太陽！哇！係啊，佢經典套裝，經典老腹肌，哇！黑超，一定要黑超。大聲 ，Let's go！ 真係成個地球都圍住佢哋轉啦，講真。佢哋啲顏色真係好正。係啊，好卡啦。Big。咁除咗頭髮啊，其他嘢都係好卡啦。係啊，嗰啲字母嗰啲。我好中意佢哋咧，仲加埋韓文落去，冇迎合呢個國際市場。真。It's K-pop，哦， K-pop King。我好中意佢今呢個咪 Heartbreaker 嗰個造型嚟咯。Everything is big， 揈都可以揈到咁型嘅。因為佢係 GD。佢仲冇啲好signature嘅舞蹈大。聲勁大隻，呢哦係喎，係啊，好大隻喎。同太陽真係差唔多。仲係圍繞住個地球啊！地球真係圍住佢哋轉啊！呢排。真。Oh shit！ 跳舞。Oh my god！ Big！ 哇！Big Bang 跳舞。係佢哋最型嘅舞吧，我覺得。哇 Big Bang！ 哇 ，It's Big Bang！哇衫啊！ ！3個 I， 冧兩隻眼知咩事啦？哇！點解可以咁型嘅？仲要等咗10年呢一個 MV。哇，係啊Everything is big as fuck。嗱，依家嘅目前 K-pop situation 係啲咩咧？就係大家都覺得 K-pop 已經唔係 K-pop 啦，係。已經係講緊 K-pop 已經好似一啲國際化咗。國際化咗。Big Bang 都仲係 Big Bang，即係唔係話想吹捧佢，但係真係諗唔到人取代佢哋。就係逼咯，逼咯，就係逼咯。係保留咗本土嘅文化之餘，仲係咁爆。係呢首歌叫 BIIG 啊嘛，咁嚟緊會唔會有首 VIIP 咧？哇 VIP 嗱 VIP。如果 GD 可以睇到呢段片嘅話咧，就可以諗下啦。係為我哋寫嘅歌啊 VIP 啊！好，今日我哋就拍到嚟呢度啦，我哋真係全部都係 VIP， 拍出我哋嘅心聲俾你哋聽。如果大家仲想睇我哋 react 啲咩片，記得 comment 下邊話俾我哋知，同埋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呢個 channel。我哋係 Chill Guys， 我哋下次見。拜拜。如果各位想聽 VIIP 咧，share 俾 GJ 緊。